你講呢啲嘢真係，佢都害到我好慘啊！一直以來，你知唔知啊？追擊我、加害、迫害我、誹謗我、抹黑我，抹黑咗我年幾2年啦！你仲講呢啲嘢？咁我開直播佢跟住開有咩出奇先？你用呢啲咁樣嘅説法嚟質疑我嚟問我，你唔係啊嘛？你到底係黑定中啊你？講埋晒呢啲嘢，我最憎嗰啲黑網台嘅，你就話我同佢哋有乜嘢掛鈎瓜葛，你咁黐線啦！你醒下腦啊，清醒下啦，唔該。如果你係一個好人，唔係害我嘅人，請你清醒一啲啦。又用呢啲嘢嚟污蔑我，我最憎就係啲黑網台啦，一直迫害我、加害我、陷害我，知唔知啊？唱衰我，眾生詆毀，乜都齊，無法無天，煽動嗰啲黑粉去搞我，指使嗰啲人嚟搞我嚟害我，你知唔知啊？你知唔知我幾慘啊？你仲竟然問呢啲說話，你冇嘢係嘛？河馬聲稱咧，前一晚咧就行街行到對腳好痛啊，所以咧就冇開到直播啦。休息咗一晚之後咧，阿定定啊一開咧就開咗2個鐘頭40分鐘嘅直播。Hello，大家好啊，我係 Case 啦。咁呢個頻道咧會同大家講一啲社會時事熱話啦、動物議題相關嘅。有興趣嘅朋友咧都歡迎大家咧留言啦、訂閱啦、點讚同埋分享嘅。亦都希望大家咧就呢個影片嘅內容入邊咧就喺評論區嗰度就留言作出評論啦。如果覺得啱聽嘅朋友咧，都歡迎大家咧課金留言啊，鼓勵同埋支持下我嘅日常創作嘅。咁就事不宜遲，馬上開始今日嘅話題啦。玲玲 BB， 你又相信人？你同人太好熟嗎？有錢不會亂講俾人知的，你自己小心一啲，全部都係他說的，有證據嗎？哦，咁人哋咪好正常咯，賺一份人工，人哋早餐晚雞喺個檔口，係嘛，賣煲湯料，咁賺2萬幾蚊一個月係平常好正常嘅喎，人哋唔係話咩嘢喎，亂講喎，你呢個講法我真係好唔認同你個咁樣嘅講法，係啊。賺2萬幾蚊咪好正常咯，都係一份人工，係咪啊？人哋捱咗13年，做咗13年，唔好話捱，佢覺得好有樂趣嘅。因為我問佢啊嘛，你嗰陣時做街市檔，辛唔辛苦啊？係咪好辛苦啊？佢話唔辛苦啊，佢話唔覺得辛苦喎，話仲係好開心添。話每日有嗰啲熟客同佢幫襯佢啊，同佢傾偈啊，話不知幾開心。係啊，人哋早餐晚雞係咪，守住嗰個檔口，你話賺2萬幾蚊利潤，真係好正常嘅啫，係咪啊？人哋邊有話亂噏一啲乜咩有俾人知？哎呀！係我估佢，我話佢捱13年，做咗13年，咁都賺到有200-300萬，係我話佢嘅，唔係佢講。佢係講每個月除咗鋪租啊，都有2萬幾蚊利潤嘅，佢係咁樣講。咁人哋咪忠忠直直講呢啲説話咯。係啊，我覺得佢都係一個都好忠直嘅人啊。好正直嘅人啊，係啊！河馬咧一開就開2個幾，差唔多成3個鐘嘅直播啊！哇，夠時間睇到套戲咁滯啦！好彩咧，我就唔係實時睇啦，都係重溫嘅，即係可以較快啊，同埋再跳下咁樣去睇啦。但係咧嗰種苦悶嘅內容程度同埋個內容嘅重複程度啊，都係會嚇親人噶。不過放心，唔緊要，我都同大家篩選咗一啲重點出嚟嘅。畢竟咧，我嘅價值就係在於幫大家慳翻啲2個幾3個鐘啊嘛。
難做嘅嘢咧就交俾我做就得噶啦，唔使擔心嘅大家。咁我哋咧都講下河馬嘅直播講咗啲咩啦，揭開咗嗰啲咧周老師財商啊、新聞啊、唱歌嗰啲環節咧，我哋就唔花時間去講啦。又好嘢喎，比起河馬平時嘅直播比例嚟到講啊，琴日咧實郁講嘅嘢咧其實都多嘅。雖然啦，我哋大家咧都理解得到啊，河馬咧講嚟講去都係三篤屁嘅，即係悲喪咗幾樣嘢咧，咁就不停去打圈喺度講啦。琴日咧河馬嘅直播啊，主要嘅內容都係大談佢嘅生意經啦，跟住咧又聽阿定定講下啲語病咧，佢有啲語病咧又真係好好笑嘅。例如啊，其中一個咧就講啊，有粉絲咧就講起食嘢啦，然後咧唐寶寶定定咧就話啦，我今晚咧就咩都未食啊，我淨係食咗魚咋。喺街市啊60蚊就買咗2條泥鯭咧，就食咗2餐啊。我聽到嘅時候咧，當堂就黑人問號啊，即係點啊？空肚食早餐啊？黎明啲 friend 啊，今晚咩都未食，淨係食咗魚。即係對河馬嚟講咧，魚啊真係唔係一樣食物嚟嘅，定係太少啊牙罅都唔夠攝啊？呢啲咧都係少少嘅笑話一則啦。咁講翻正題先，一開始嘅時候咧，佢就講啦，話哇有4部警車喺度喎，因為咩事咧？原來啊就話啦，就有2部私家車咧就應該係揩到啦，就冇撞到好硬嘅，佢話冇事嘅。但係咧就話啦，哇2部私家車咧就咁掂一掂咁樣撞到咧，咁都出4部警車喎，真係大陣仗喎！喂大佬啊，平時啊你同啲黑粉寶寶啊鬧交啊，都已經出動到警力啦，出動警車或者有警察嚟到一個事故現場，又有幾出奇先？然後啦，乘機啦又有講啊，就係話羅佛嶺啊，前幾晚咧都有警察啊，好多警察喺嗰度咧，就唔知係巡邏啊，行嚟行去嗰啲啊。佢話咧應該啊又係咧，因為佢喺嗰度附近咧，就可能開直播嘅時候咧，咁就啲黑粉啊又報警搞佢。其實佢咩都冇做過啊，根本上咧就人哋搞佢啊，就話報假警啊又成啊。喂，你小心啲講喎，報假警呢啲係犯法行為嚟嘅喎。跟住咧又講起啦，就係話咧之前啊有撞到一個中粉寶寶啦，咁咧就話中粉寶寶咧嘅阿嫂啊係喺美國嗰度咧就聽佢嘅，咁樣咧佢都係啱啱翻嚟啊，佢就講到話哇個中粉咧好靚仔噶，咁啊中粉咧亦都好讚啊定定啦，或者佩服佢啦，就話咧就算大家點樣去對付佢啊都好啦，河馬呢個人啊都係好堅強好硬淨咁樣撐住噶。原來啊前晚咧直播嘅途中嘅尾段嘅時候咧，突然之間落播嘅原因咧就係撞到呢一位啊嘅中粉寶寶啊，靚仔中粉寶寶啦，美國翻嚟。有陣時啲嘢咧我都唔知道咧，究竟係河馬幻想出嚟啊，定係有啲人咧走去河馬，定係點樣呢？首先啊，河馬咧有美國嘅中粉呢件事就已經好奇怪啦，仲要話係靚仔喎。呢啲古仔咧吹水嘢咧，我哋都係當笑話一則聽咗佢就算啦，大家就千祈唔好認真，千祈唔好當真啊。跟住啊，河馬咧就開始講下自己咧做生意嘅想法啦，同埋啲策略啦。本身咧佢就話想開店咧嘅時候就加入一個抽獎嘅元素啊，隨時咧就可以俾大家咧使幾多錢就喺嗰度咧抽翻啊，會唔會可以叫做 cover 翻咗相應嘅金額啦，可以全單免費咁樣啊？所謂啦，叫做俾大家玩得開心啦，同時間地又提供一啲情緒價值俾人哋啊。但係咧突然之間啊就話啦，上網查完之後咧就發現啦，原來咧抽獎嚟到講啊冇牌嘅話咧就係犯法噶，亦都表示到啊要用英文咧去寫 report 啊，即係話啦，如果咧真係假設啦，佢要申請一個牌照都好啦，抽獎嘅過程入邊咧又要中文又要英文去寫翻啲完整嘅 report 啊，報告翻咧入邊有啲乜嘢嘅賭博成分之類啊，咁樣咧就結果咧因為太麻煩太複雜啦，加上咧佢自己都唔識得寫英文嘅關係啦，咁所以咧就唯有取消呢啲環節啦。另外啦，本身咧佢話有一啲衫啊，其實咧個尺碼咧就唔啱自己嘅，咁所以咧佢都想攞埋出嚟抽獎就送俾人哋。喂大佬，唔好咁黐線啦，你自己唔知喺邊度買翻嚟嗰啲衫，跟住然之後咧唔中意啦，或者可能啲親戚送俾你嘅話尺寸唔啱咧，就當垃圾送俾人哋，你自己唔要嗰啲嘢，己所不欲勿施於人啊！如果啊啲衫咧真係乾淨啦，而又冇穿冇爛啊，正正常常嘅話咧，可能即係尺碼唔啱嘅話咧，其實啦大家咧都可以考慮下將啲衫咧就捐俾一啲慈善嘅組織或者機構咁樣啦，將啲舊衣物咧就贈送俾一啲有需要嘅人啊，就遠好過河馬你呢啲咧就賤平賤賤當
係垃圾咁樣抽獎就送埋俾人啦。其實人哋都未必想要嘅，亦都呻到啦，就係話啦，去香港地做生意呢，想賺少啲啊，俾啲着數人哋呢都咁鬼麻煩噶。正當呢，我都想話啦，係啊，係咁麻煩噶，咁不如你翻大陸啦嘅時候啊，跟住佢就話啦，其實啊，大陸啊就真係好好多啦。佢話呢，大陸揾錢又容易啲啦，想翻大陸買膠或者應該係嗰啲花膠嗰啲啊，定係嗰啲咩？之前講嗰啲鱈魚膠啊之類嗰啲啊，咁樣呢，就話翻大陸買膠呢，就真係有錢賺啊，真係想翻大陸發展啊，可惜呢，而家就翻唔到大陸。喂，唔該啊，如果你真係要翻大陸嘅話呢，就嗱嗱聲完咗官司坐完監之後就嗱嗱聲翻大陸，好行夾唔送啦，記得還翻間公屋出嚟啊，唔該。又講到啦，就係話自己呢，而家做生意做咩都好小心啊，驚呢就俾人哋搞啊，所以呢，都唔可以呢宣傳嗰個產品嘅一啲功效啊，最多呢，都係講話食咗呢就強身健體啦，有乜嘢功效都好啦，都係要客人呢自己就去上網搜尋啊，又話呢驚啊，如果講咗功效嘅話呢，就驚俾人舉報啊。雖然啦，我唔明白呢河馬咁樣做生意呢會有乜嘢人幫襯啊，你買一個產品連有咩好處有咩功效都唔講，只能夠講啊就係佢嘅無知啦同埋天真啦，所有嘢呢都係好可怕噶。同時間啊亦都好印證呢就係哇香港呢真係個福地嚟，一個發達社會嚟噶，好似啊河馬呢啲呢咁無聊又咁無知嘅人呢都可以生活到咁耐而唔出事噶喎。啊唔係嘅，嚴格嚟到講其實佢係出緊事嘅。又或者咁樣講啦，如果佢 day one 呢唔係選擇報東張呢，搞大件事全香港都知嘅話呢，就唔會出事啦。可能啊就變咗調翻轉頭就係慘白啲仔女報東張呢，就話自己個老豆呢就俾個大陸女人就呃咗400萬都唔出奇啊。直播嘅期間呢，就有個巴基斯坦籍嗰啲男仔呢，就影佢相啦，就係咁影佢，佢就話啦，嗰個呢應該就係我粉絲嚟噶，好勁啊！河馬而家呢，就逢人必應粉絲啊，只要呢係人哋呢同佢可能打個招呼啦，say 個 hello 啊，say 個 hi 呢，影相影佢呢，佢都一律當人哋係粉絲寶寶啊。又講到啊，可以試下呢，送一啲陳皮焗茶嗰啲呢，俾客人啊就去吸引佢哋啦。然之後亦都講啊，就係話賺份人工啊就已經好彩啦。咁呢，強調自己啊都係早出晚雞啦，咁樣呢，位置啊太細啦，嗰間鋪呢太細間啊，亦都賺唔到咩大錢嘅，只係叫做度下日神啊，混下日子咁樣啊，即係所以呢，有少少人工賺翻呢都偷笑噶啦。佢都強調啦，做生意呢就承擔個風險嘅，就有權賺就有權蝕嘅。咁亦都講到啊，大陸啊好大間鋪呢先係5000蚊租啊，就話翻大陸做生意就真係好好多啦。然之後啦，又抹黑人哋啊樓上啊賣嗰啲海味，又話啦人哋賣嘢呢就一定貴啦，租金又貴啊，人工又貴啊，又要包裝啊，又裝修又剩啦。喂，但係調翻轉咁樣講，人哋可能大量攞貨嘅時候成本亦都低噶嘛。同埋有陣時有啲嘢賣嘢又未必淨係賣平賣貴噶嘛，可能相遇都係一個影響嚟噶嘛。大家會覺得有起事上嚟，喂大佬，我寧願揾你河馬買嘢啊，定係揾樓上嗰啲大鋪買嘢先？咁人哋樓上嗰啲真係可靠可信好多喎。講嚟講去啊，除咗鹹白嗰啲鹹濕白虎會買你帳之外呢，其他我真係唔知道有啲乜嘢人啊買參茸海味呢會夠膽揾河馬你買嘢啊。去到直播嘅中後段呢，又開始鬧下大家啦，鬧下啲聽眾啊，鬧下啲黑粉寶寶咁樣啊。特別啊都提醒阿文哥哥呢，就唔好理啲黑粉搞事啊，亦都強調自己啊就話唔怕呢為一啲好人嘅付出嘅。講到呢就係呢個咩還20斤香蕉嘅問題啊，就話啦，如果係忠粉嘅話呢，就何止啊俾20斤香蕉佢啊，請食飯都得啦。講就講咗咁耐啦，從來都好少聽你講話你會請人哋食飯啊，最多都係講話俾10蚊個乞衣嘅啫。都係嗰句啦，上次嗰位紀念品嗰位姐姐啊，其實如果你肯還翻啲紀念品俾人哋，人哋就咩事都講唔出啦，人哋亦都發你唔到圍啦。就係啊，你連少少都唔願意嘔翻出嚟啊，仲好意思話咩請人食飯啊，20斤香蕉嗰啲。
亦都再一次強調啊，喺直播入邊話啦，就話我係無辜噶，我係自衛保命噶，我一定冇事嘅。而家咧目標啊就係咧想喺半年之內咧就揾40萬律師費翻嚟啊！如果開鋪順利嘅話咧，每個月賺到3萬4萬蚊嘅話咧，到時啊請律師就唔係問題啦。再唔係咧就諗辦法籌錢啦。咁另外啊都有粉絲寶寶咧就問到啊，入貨錢咧係點樣嚟嘅咧？佢亦都表示啊，就係譬如入貨啦、租鋪嘅錢咧，全部都係問朋友或者親戚借嘅。哇，真係好大協啊！都唔知你有冇錢還啊！講真，今時今日咁嘅時勢咧，仲話開鋪賣海味喎，你話唔係想博大霧揾第二個餡白，真係冇人信啊嚇！去到直播嘅尾段啊，人哋咧都叫佢小心啦，就唔好話人哋個楊太講乜嘢咧，佢就信晒。然之後咧，佢又質疑啲聽眾啊，又鬧人哋啊，就話楊太啊早出晚雞啊！勤勤力力咁樣咧守住個檔口賺2萬幾蚊咧，每個月都好正常啫。亦都講到啊，以前嘅香港咧揾錢就真係輕鬆容易得多啦。係咩？咁你嚟咗香港咁長時間啦，又唔見你以前可以輕鬆揾到錢？發咗達未啊？發咗達啦咩？唔係啊，你而家官司纏身啊！河馬呢啲人咧就好好笑嘅，即係咧明明咧楊太嗰啲錢咧又唔係佢啲錢嚟嘅，佢咧係要咧講到沾沾自喜咁樣啊，講到好似自己已經賺到呢啲錢啦。然後啊有聽眾咧喺尾段嘅時候就講啦，話哎呀河馬咧你好寵粉啊，就2個鐘頭直播啊賣大包啊，跟住佢就一路都唔明啊，咩賣大包啊，唔明喎，唔明你講咩喎？我真係想講賣大包呢個係基本嘅粵語嚟喎，你都唔明喺香港生活嘅呢段時間究竟係做啲乜嘢㗎？其實啊，你有冇好好地咁樣融入過香港嘅生活？有冇好好地咁樣學過粵語？聽過人哋講啲乜嘢㗎？唔好啊，成日咧滿腦子都係財商思維做生意，一係咧就諗住滾啲鹹濕白虎啊咁樣先得㗎。正正經經做人啦，學下門手藝，學下啲知識，學下嘢，或者正正經經返份工。不過算啦，我都無謂教精你啦。畢竟啊，就算我教精你，你都覺得我係黑粉寶寶嚟㗎啦。由得你自己一個人啊，到老一場空，其實都係唔錯嘅。咁呢，我哋都會持續關注住河馬有咩最新嘅進展啦。今日嘅片呢，就講住咁多先啦，多謝大家收聽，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